天下，這都是為你關注。就算到 QK 也在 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多兒黃君怡。來發現。今日呢位朋友咧係今年新人啦，咁但係同時間係有超級多嘅身份嘅。不過先介紹你啦，魏振權 Albert。Hello， 大家好。歡迎你晒班主任。好彩我哋大家都係坐低啫。哇！你知唔知我正話咧？我度埋去咧，我膊頭都唔到啊！係啊，真係。小矮人咁啊！係啊，真係迷你咗。係啊。咁啊，認識下呢一個 Albert 先。咁啊，你啊本身嘅職業咧就係一個老師嚟嘅。係啦，我係中學嘅體育老師。中學嘅體育老師係啦，哦，咁就之前呢，我係一個代表香港嘅排球運動員嚟嘅，香港隊嘅排球係啦，咁就同時間都係中學體育老師啦，跟住後尾慢慢就發展成為香港隊嘅青年隊嘅排球嘅主教練咁樣，哦，係啦，點解會對排球會突然間咁耍家咧？嗰陣時你讀書嘅學校都有培訓㗎。係啊，我係啦，咁我首先個再早啲嘅背景就係咧，我都係典型嘅屋企掛住打機嘅小朋友，跟住咧我啲家姐嘅運動嘅表現就好強嘅，咁咧就啱啱媽咪就你帶埋細佬去打波啦咁樣，跟住就唔好緊喺度打機啦，係啦，就唔好單獨留低小朋友喺屋企啦，係啦，咁就係啊，所以就好細個就拎住個波就一路打到佢哋中學隊嘛，跟住打到我差唔多小學畢業前已經可以落去同佢哋一齊打啦，咁樣就開拓咗，所以全家都有一個運動細胞。係啦，個興趣咯，同埋就好支持咯。即係就算我去中學一路越打成績越好啦，打香港隊啦、香港青年隊啦。啲家姐咧？係啊，佢哋更加犀利嘅。其實我家姐係亞運嘅蛙艇銅牌選手嚟嘅。哇！係啊，所以屋企真係好支持。首先真係好感激屋企嘅，即係我佢哋一路都話，只要你讀書成績OK 應付到你，可能我中三四已經跟啲運體育會啦、籃球會啦，咁練到10點幾啊、11點幾好夜。咁我嗰陣時候跟屋企人住火炭咧，就佢哋睇完。好遠喎！係啊，咁咪一個都慢慢12點幾翻到屋企，咁第二朝6點幾起身又翻學。咁你點兼顧啊？我中意就得噶咯嗬。特登真係好中意嘅，嗰陣時個生活咧，真係可能淨係得排球同讀書嘅。咁我唔知點解。係個天同我講，我自己諗到啊！嗰陣時我覺得排球係我嘅興趣咯。咁嗰啲時間係娛樂咯，即係你唔係話有時而家啲小朋友會嘅，咁我自己教書嘛，就佢哋打咗波之後要繼續娛樂，跟住功課排最尾咁。即係我話咁打波嗰啲時間咪我嘅就係你嘅娛樂啦。我唔知點解好早啊，中4左右我已經諗通咗呢件事。雖然我真係唔係讀書超好，咁但係我都好慶幸自己中5中7啊，中5中7就知我年紀唔細啦嚇，係啊，跟住咧就都係順利咁樣一路升學上去咧，咁屋企就一路都好支持咯，係啊，即係包括我要出去比賽啊，甚至即係總之運動上面嘅嘢，所有佢哋屋企人都係好支持。所以話即係小朋友成功咧，即係背後咧有我屋企支持咧，就真係爭好遠啊！真係好感激佢哋。係啊，因為你玩下你有陣時你會想放棄噶嘛，因為始終辛苦噶嘛，係辛苦啊，同埋即係如果係真係練好多，即係咁始終排球唔係體院嘅運動啊嘛，咁變咗咁啊加埋仲要讀書啦。其實最高峰期咧試過星期1至5咧要練8次波嘅，但係全部都係放學校，因為譬如香港青年隊練3次，球會練2次，但係嗰時即係呢度練再嗰度練咯。我哋成日笑自己係隨意門啊，隨意門模式，即係我記得好記得喺阿叮當嚟啦，隨意門啊，係啊，跟住美孚練完就全班隊友啊，衝地鐵就去銅鑼灣南華會再練，係啊，即係嗰陣時好熱血啊！但係你做2次 warm up 咁啊？係啊，唔好俾自己受傷，因為嗰陣時真係有目標嘛，要參加亞青杯啊，攰嘅，好熱血，不過就好玩。我哋一班同學一齊嘅，係啊，隊友咯，咁好開心㗎。所以我好享受我成日講呢個字咧，我驚有啲娘嘅，即係我好享受嗰隻叫同行嘅感覺嘅，即係不論以前打波，
之後而家又發展新興趣，咁我都仲有啲同行嘅感覺嘅。你最難忘嘅係邊一場嘅賽事，或者最大陣仗嘅賽事喺你嘅生涯裏邊係邊一場？參加亞洲賽啦，咁嗰陣時即係有啲年齡，即係有唔同年齡限制嗰啲亞青杯啊、亞洲學界嘅比賽咁樣，咁都好驕傲嘅，好驕傲嘅。咁試過喺雖然香港隊嘅名次係第7嘅啫，但係咁已經係最高㗎啦，好高，即係算係咁多年嚟最高。咁自己都喺個排行榜咧，技術排行榜度攞到一個，即係雖然都冇獎嘅，但係有一個好高位置，欄網嘅第2，係啊，同埋接波嘅第2都係第2，係啦。係咩？你高咧？因為你算好高喎，打排球嚟講都嗰陣時真係算最高。依家都高啦，係嘛？而家就你而家唔係矮啊？唔係，但係你要同翻運動員比啊嘛，即係嗰陣時你都算係高噶啦，就算同運動員比。係啊，嗰陣時我就係全香港最高嘅，咁而家就更高啦，咁樣咯。係啦，咁就好彩食，即係一路咁樣發展，就去到中7就正式係代表香港隊啦，咁樣成年隊啦。咁嗰陣時亦都係叫做近乎開埠以嚟最年青可以達到成年嘅香港運動，即係排球運動員。咁所有嘢都覺得好，你媽媽好開心咯，都好貴，即係佢頭先講啦，都好支持啦，咁樣都包括自己啲屋企人啊，即係父母啊、家姐阿哥啊，都係自己好驕傲咯，因為大家都一齊打啫嘛，我都係都好到好後期都仲係跟緊阿哥家姐去佢哋啲大學隊有嘅續打都有嘅，係啦。不過後尾就自己打多咗啦。咁你好得意喎，譬如你話嗰時中四咪最多係16歲，係咪？咁你係識得諗咧？雖然打波成日佔據晒你好多時間，但係你又會覺得打波咪就係我嘅娛樂咯。我唔需要話仲要，哎呀，淨係怪晒去打波，又唔同我去玩咁樣。都你點解識得咁諗嘅？可能又有啲屋企人嘅模範啦，即係屋企人家姐都係咁。係啊，佢哋都生活都係咁嘅，返學放學，跟住就可能佢仲唔止排球一個興趣添。有時阿哥家姐仲6點鐘要去灣仔練田徑添，始終有啲學界嘅比賽啦，跟住先返嚟一齊食飯。咁嗰時佢哋就中學啦，我就細個少少嘅，我就小學啦。咁睇住佢哋咁，可能你有 modeling 係啦 modeling 啦，即係所以即係佢做到你都得啦，可以係啊，都發展到自己，我都覺得自己不論以前同而家做老師都係個以身作則都好重要咯。我自己咁你用你自己呢一啲體驗咧，去同啲學生咪可以好多分享咯。即係譬如佢哋都有啲，譬如話想放棄啊，或者係唔點啊，咁你就可以攞呢啲經驗去同佢哋。真係會，我就都會引導咯。喂，你真係好中意打波先至咩啫？即係當然我話你可能係打波中意打波多，中意讀書，但係你可以用另外一個思維就係。你努力讀書係可以令到你可以打得更加多時間打波，同埋打得更加遠啊，成長更加遠嘅媒介咯。因為我哋以前讀書都係嘅，係即係喂，咁我升到大學先可以喺大專界有發揮啫。係嗰陣時讀中學畢業出嚟做嘢嘅，咁冇咗㗎啦。其實做嘢就冇㗎，其實係啊，做嘢就冇㗎。所以都發展到其實係我又係好早啊，中3、4已經自己有個事業規劃啦，即係嗰時好好嘅，唔知點解學校冇都自己有規劃下。就係話我中學畢業想做老師咯，因為做老師咧我就可以打波打到更加耐係啦。咁我喺甲1組啊嗰啲最高香港最高水平咧，我都打到35歲㗎，即係打到你體能咁勁㗎？係啊，嗰時 keep 得好，真係要好努力咯，即係隨住年齡增長嘛。咁可能我練幾日波。跟住我就要另外，終於去到後尾咧，真係要揾嗰啲體能教練啦，唔可以靠晒自己啦。咁就可能每個禮拜都有2至3日嘅體能訓練，但係後尾真係太大負擔，因為自己個學校咧個排球成績都唔錯嘅，即係都曾經試過連續3年全港冠軍嗰類嗰啲。咁其實嗰邊又係日日要練嘅，係啊。咁所以變咗又係一路 keep 住呢個生活咧，由以前打波啦，咁而家都係後尾到做嘢都係啦。放學同學生練波，練就唞，跟住就輪到自己練波，一路 keep 住呢個循環啊咁樣咯。係啊，咁啊，今日咧即係你嚟有幾個身份啦。啱呢一節你就講咗即係老師同埋一個嘅前運動員嘅身份啦。轉頭翻嚟就用一個歌手嘅身份，亦都介紹下你嘅最新派台作品。轉頭翻嚟繼續有魏震權 Albert。同
我哋今日嘅嘉賓咧，魏振權老師，矮 Sir，大家好，魏 Sir，咁啊，但係咧今日咧，你係用歌手嘅身份，咁我哋叫你 Albert 啦，係啊，唔好叫老師啦。喂，Albert 正話咧就了解咗你咧，之前其實你就係因為讀書嘅時候咧，已經中意玩排球，慢慢咧就做咗個運動員添，係啦，做咗代表我哋香港啦。咁啊，慢慢而家咧就一路咁過咗咁耐啦，咁你都退出咗唔再做呢一個代表香港嘅運動員啦。咁你咧就開始發揮你自己。你嘅私人嘅一種嘅理想啦，係就係做歌手。係乜家伙咁中意唱歌咧？咁又都要從運動員嗰陣講起嘅。咁嗰陣咧，因為真係好悶嘅。咁先都講啦，即係日日都練嘅，因為你同時間兼顧學校球會代表隊。咁有時趁空檔咧就會玩嗰啲咧，人哋所謂孤獨等級好高嗰啲咧，就一個人去唱卡拉 OK 嘅。哇！係啦，你點解一個人唱卡拉 OK 啊？震撼咗三觀啊！呢個因為就當我呢個空檔嗰度地方休息下，跟住我又可能係教完就要再練自己練啊嘛，咁就幾好啊！即係食下果盤啊，咁自己係啊，幾好啊！咁就可能1個小時，即係好短時間嘅啫。就同埋就我個人覺得自己可能表達自己嘅情感唔係好叻嘅，咁咧所以咧借唱歌咧，有時覺得哇某啲歌可以好表達到自己啊，咁樣跟住所以就有呢個習慣，但係完全冇培訓冇。純粹係自己嘅興趣，又去唱下咁樣啫。係啦，咁跟住就退役啦，即係去到打波打到甲一都打到35歲啦。跟住就真係要專心翻學校嘅工作，同埋即係都唔好阻住啲後輩啦。咁同埋咁即係去到嗰個位，大家啲球員都叫緊自己阿 Sir 啦，因為好多都係由我由細教大，咁就係啊咁樣咯。咁就不如發展一個咧。可以終身嘅興趣，因為即係就算手手腳腳有受傷啊、成日勞損啊，都可以繼續去堅持。係啦，咁就開始學啦。咁咧啲學生都好了解我嘅，即係一係我就唔學，我就好認真學嘅。係啦，咁我就將運動嘅嘢apply 咗喺唱歌嗰度嘅，我就學唱歌啦。係啦，我到而家都仲係一個禮拜學3至4次嘅，同以前一樣。係啊，都係揾老師。哇！你真係中意嘅嘢，你好堅持喎！呢種態度真係值得做一個老師啊！多謝，即係係咯，即係如果真係中意嘅就做好佢咯。我自己都覺得係，即係未必即係嗱我真係覺得身邊嘅朋友都知，我運動嘅天分咧係好過唱歌嘅。咁即係運動，即係就算我而家學新嘅運動咧，啲教練都哇你好快，好容易上手。係跟住唱歌咧，通常啲老師都話係我見你滑完雪翻嚟喎。係啊，係咯，隻手住斷埋手咁樣喎，有晒智利品咁喎。你又有達啦喎。係啊，咁都我仲嗰次斷咗都唔止，我都未去照。我斷完手第日再滑。唔痛咩？少少啦。忍下得啦。係啊，跟住就都喺條即係中級線紅線度，邊度跌低邊度爬翻起身都完成到咯。係啦，跟住就唞咗半年，好開心，真係好想再滑過，繼續滑。係啱啱上個禮拜我再去翻，即係有少少緊張嘅，再試多次。同一個地點。唔係但係就係同一個難度，係啦，即係中級線。咁我都我翻嚟咯，我覺得自己，因為醫生話半年之後可以再試嘛，啱啱好半年，咁我就再可以完成呢件事啦。咁啊真係成功啦！左手啫，右手都仲可以玩下 pickleball 啊嗰啲咁。係啊，排球就暫時唔得，不過我諗住打翻添嘅，不過要等一波嚟咧，因為有個鋼片啊，攞翻出嚟先至可以。但係一般滑雪啊，就算我而家我嚟緊咧，希望年底啦，其實應該係1月嘅。就參加嗰個 High Rocks 比賽，係因為我之前完成咗個 Spartan 嘅比賽㗎啦，咁我想挑戰下個 High Rocks，順便提升下自己健康啊，都係首要啦，健康真係首要。係啊，你有冇過度活躍嘅咧？即係其實佢講嘢唔似㗎喎，係咯，唔似㗎，但係你見佢企喺度唔停得咁嘅，好似呢啲全部都係好熱愛喎。可能調翻轉添啊！即係如果其實咧唔係有啲教練逼住咧，我係好中意攤喺度嘅，但係就要俾即係我又但係點解？情感上我就唔想自己停落嚟冇目標咯。其實實踐到一啲目標個滿足感係覺得好開心嘅，同埋都有少少
即係知道自己年紀都唔細，咁即係趁自己有時間嘅時候，仲可以做到嘅時候，就希望完成到最多嘅目標咯。係啊，就係真嘅呢個就真嘅，所以我好貪心嘅，就有好多興趣，甚至將來有冇遲啲譬如退休會希望即係喺世界度睇多啲地方啊，同埋有好多其他目標嘅。呢個好啊，係因為咧到呢啲就係你儲落嚟咧，到第時你真係會停低落嚟，唔係咁多喐動嘅時候咧，你回味咧就係你日常啦。係啊，即係我都幾回味，即係自己除咗打波之外啦，即係喺呢疫情前後啦，做咗好多嘢。頭先講學一路 keep 呢個就一路 keep 住學唱歌啦、滑雪啦。我考過一個國際認可嘅咖啡師牌啦。哇！係啦，我覺得即係學咗幾耐先考到㗎？48小時。 48小時係啦，跟住再考試。我而家試下我哋 pantry 嗰咖啡啊，個咖啡機。OK 啊，溫陣時。我仲以為咧叫佢去拉杯咖啡俾你飲添。下次我手沖杯俾大家飲應該。喂，但係 Albert 你已經係比賽無數㗎啦，你都仲要參加埋歌唱比賽咧，咁你係本身係好中意比賽一個人啦，定係一來就其實我都考慮咗好耐嘅。其實我喺報名一個選秀節目之前咧，咁我就自己有對唱歌有3個目標嘅。咁咧就選秀節目唔係我個未係我目標嚟，嗰時都未有個選秀節目。係，我有係啦。咁就我第一個目標就係希望考一個又係啲搞到好似自己好似啲家長，我中意考啲有證書嘅嘢，有啲咁啊。咁就考咗傳統啲嘅，搞咗一個咧考咗一個又係國際英國嘅，咁就係唱歌嘅證書。Opera 嗰啲咁啊？唔係流行曲嚟嘅，流行曲嚟叫 Rock School 嘅。Rock School 係啊。咁我就完成咗啦，跟住咧真係時機啱啱好嘅，咁啊完成咗之後咧，即係知道 pass 啦。你要去考嘅？我要喺香港可以考嘅，香港可以考有考官過嚟嘅，即係喺英國有考官過嚟。我記得係通利，講唔得㗎，即係啲琴行，唔好意思，喺琴行度，跟住就去考，就要連續唱5隻英文，佢哋指定嘅英文流行曲，跟住就做評分。咁唱邊隻啊？你嗰時其中一隻 Queen 我估有Sam Smith 啊。我最中意其實我而家都仲希望發展就係一隻叫 Sam Smith 嘅 Writings on the Wall 係好難，即係佢係5隻都好難嘅其實係仲係唔同類型咯，唔同類型咁就係咯咁。不過你把聲好厚喎。係多謝，係啊！有時同啲朋友玩都會扮下啲深夜節目嗰啲。係啦，咁就完成咗第一個目標啦。跟住就真係時機啱好，跟住輪到個選秀節目就啱啱決賽啦。係，咁我就中年好聲音啦，係啦。跟住就我見到嗰時係1嘅決賽啦，我見到應該可以講㗎。嗰陣時我見到阿羅啟豪先生啦，咁後尾都認識到佢啦。真係素人可以玩㗎喎，係啊，係咯。跟住就咁我就淨喺決賽就試下報啦，跟住朋友都鼓勵我，一齊去電視城一日遊咁樣啦，咁啊當係行下啦，咁就好彩啦，咁就你啲 friend 唔中你中，7個都好，佢哋都好犀利嘅，我係最渣一個嚟，7個有3個中，係啦，咁樣咁我就係其中一個。你係其中一個，係啊，都好多人報㗎，都數以千人㗎，即係海選啊啲嘢，係啊，都成5-6千啊，5-6千，係咁樣咯，係啊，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但係應該係緊張到手心冇汗嘅喎。嗰時我再 green 少少，我成日覺得即係上台唱歌緊張過以前，我成日比喻話緊張過打亞洲錦標賽。係啊，跟住我淨係咩？仲緊張過亞洲？我都幾覺得係，得你一個啊嘛，又係你對住隊友，係啊，同埋嗰個未係你當時最強，你唔係打幾廿年比賽啊嘛，係啊，即係有少可以返到還童啊，去翻以前細細個啱啱開始打比賽，要行入個排球場比賽有球證嗰個感覺，係啊，咁我記得嗰陣時，咁就有啲評審啦，咁係陌生嘅，係陌生咯，即係不過我又覺得我會緊張嘅，即係我會係即係去一個陌生嘅，即係呢個陌生範疇，咁一定係唔緊張。但係完成到我覺得好正喎，係好有滿足感啊！咁當時你自己覺得自己表現滿唔滿意啊？中等咯，點解咁講？起碼冇我有諗，我有2個目標，我好多目標嘅，即係我行去第一咧，好老師快，係請繼續。係啊，我睇過之前其他人海選嘅，第一我就同自己講咧，我唔要咁樣。我係幾多號嗰啲啊？呢我都留意過，係啊，係咩？係啦，同埋第二就係要有信心，
同埋唔好咧，就算我同自己講唔好俾自己後悔，就算真係衰咧，真係做得唔好咧，都唔好同啲評審講唔好意思，我好緊張，因為應該係5000個人都緊張㗎，好就好，唔好就唔好咯。啱，呢啲細節都緊要。係睇翻咧，其實個表現上覺得自己好有信心嘅，即係而家又都即係做到咧，係啦，但係咁就所以都可能因為有信心啦，同埋可能即係做到自己最好表現啦。咁你唱咩啊？當日我都係唱黎明嘅《今生不再》，係啦，嗰啲人就話似嘅，即係咁就我覺得即係就選曲上可能又比較適合個選秀節目咁樣，嗰陣時就好榮幸，好彩可以參與到呢個節目啦。我見你再講翻出嚟都好 enjoy，一個好好經驗。係啊，即係好多第一次咯，即係以前都真係未試過，即係我嗰時都講，我再去個電視台嗰陣咧，其實我係去緊廣播度，即係好多年前。我睇歡樂咁少。做觀眾嘅，跟住我話而家調翻轉頭可以真係去真係行入個電視城，我其實已經好滿足㗎啦，仲可以行幾次添，仲參與咗港姐決賽嘅表演添，我覺得都參與表演嘉賓成班參係成班參賽者一齊，咁樣都覺得已經好超額完成咗，超額完成。咁又係喎，呢啲有難得㗎。你之前就唱人哋嘅歌啦，咁你今日帶一隻自己嘅歌上嚟啦，我哋先聽聽你最新嘅拍台作品，轉頭翻嚟你慢慢同我哋講下呢一隻作品嘅即係理念啊、風格啊，同埋你自己一啲嘅即係想法。過了沒下次。今日咧 Albert Sir 咧就唔係用班主任身份去見我哋啦，就用一個新人，一個男歌手嘅身份。今日就帶咗首新歌叫做《錯過了沒下次》。今次做呢一首歌嘅後面嘅歌曲理念同埋個 story 係可唔可以 share 俾我哋聽下咧？好啊，咁就我即係一路學唱歌啦。咁頭先講咗第一個目標啦、願望啦，咁啊輪到第二個啦。咁就係希望有一隻代表自己嘅歌曲。咁啊，亦都代表緊自己嘅人生嘅。咁就好有緣啦，就識到我而家嘅唱歌老師啦。楊庭軒先生 Avery， 咁佢亦都係有做歌曲創作同曲詞編監嗰啲嘅。咁跟住就我就好即係好大膽問佢啦，我想即係有隻屬於自己嘅歌。係啦，同埋佢了唔了解你㗎？初都未係好了解嘅，咁咧但係就知道有個 project 之後咧，就即係會面啦，傾啦，我傾咗好耐，傾咗成個鐘啊！即係我將我由打波。到一路到而家唱歌嘅歷程咁，即係詞都係佢去包辦埋，係啦，咁所以佢就都好感謝佢咯，因為其實佢頭先即係呢隻歌其實都唔係佢最自己中意嘅曲風嚟嘅，咁我都表達咗我自己生活之外咧，生命嘅歷程之外咧，都講咗我想要一隻乜嘢，就係咁樣嘅曲風。係啦，咁跟住佢就為咗我作咗呢隻歌俾我啦，咁樣咯，就叫做錯過了沒下次咁樣咯，咁樣。咁今次呢首歌係錄咗幾多？因為第一次入錄音室啦，有冇話非常緊張？跟住咧第一次入去又可能錄唔掂啊，跟住要第二日整理好個心情再入去嗰啲啊。你好好啊！你我當時就係咁啊，係。你估到晒，係啊！咁雖然有錄咗首錄 cover 嘅經驗，但係咧唔知點解，就算而家都係，原來一隻歌好重要係自己隻歌啊！嘅時候咧下去咧，第一次係非常僵晒嘅，僵晒，喉嚨乾晒，自己即係自己嘅生理反應咁咯，跟住就唔順利，咁一路都唔順利，咁就即係我自己都好內疚嘅，咁喺啲工作群組，即係佢哋嘅個唱組，即係歌曲群組，唔好意思啊，我覺得真係一個好麻煩嘅客人咁樣啦嚇，跟住佢阿 Avery PM 我。佢話阿權，佢叫阿權，我從來都冇當過你係客。跟住我話你係我學生，你唔使理嗰個，即係都會簽咗個 package 噶嘛。你唔使理嗰個 package，我哋錄幾多個鐘都會陪你錄嘅。跟住好感動啦。哇，好窩心啊！我當你係老闆，係啊，情緒價值好滿。激死啊！你真係真事，我而家見親朋友都有分享呢件事，我真係好感動，因為我自己其實真係好內疚。其實嗰陣時壓力都好大咁樣，跟住就真係一路我估錄咗4次啦，錄到第4次，跟住之前頭3次其實終於都要唔到嘅，其實係啦，咁就錄第4次，咁錄咗2-3個鐘啦，但係就咁就叫做完成咗咯呢件事，咁但係都即係為自己叫一個建立一個經歷啦，成就解鎖點都好啦，總之就覺得都係好感激身邊嘅人啊，幫你。我相信咁多人會即係覺得咁樣幫你咧，係因為你都係一個幾容易同人相處嘅人嚟。
我又覺得我都 OK 㗎，其實我都覺得。係啊，因為你由入嚟呢個 studio 開始都冇停過笑。因為我唔笑咧，我板起塊面咧，好惡嘅。少嗰啲。因為你嘅眼好大啊，係條眉又粗啊，炯炯有神。然後跟住你嘅人又高大喎，係啊，好似俯瞰我哋咁啊。所以我唔可以教，我唔可以教小學，真係，因為小學新人啊你。實習會幼稚園嗰啲你覺得唔得？實習個小學咧，我真係唔係鬧啊，做乜咁曳啊？喊啊！識啊！真係即刻喊，跟住我就話，佢跟住打佢啊，已經。所以就中學啦咁樣，就教中學啦咁樣咯，咁就唔好搞到自己好似好嚴肅咁樣。初初都好嚴肅嘅，即係初初入行教書嗰陣，咁慢慢就希望隨和啲啦，冇氣場冇咁勁啦。都係學翻嚟嘅。係啊，同埋我又係啲即係教書好多嗰啲教育理念嗰啲噶嘛，我都好贊成啦。我成日同學生講嗰啲，即係一張紙點一點，你睇到啲乜嘢嗰啲咧，唔係通常話睇到睇嗰點咁樣，定係睇到白色。我就通常係中意睇白色嘅多啲，即係不論我而家身邊嘅朋友啊、唱歌嘅朋友啊、以前打波嘅朋友都係，我希望盡量都係睇到大家嘅優點，因為我應該冇咁嘅能力啦，你都好難去改變身邊嘅人嘅，但係去欣賞身邊嘅朋友嘅優點，我覺得係我自己控制到嘅嘢，真係真心我自己人生觀嚟嘅。學校點樣睇你即係一個老師成為咗一個歌手咁樣嘅呢件事咧，都罕有噶嘛，開埠以嚟好少噶嘛，真係係啊，第二個要好感恩嘅事嚟嘅，跟住一講啲感恩就係啲老師嘅腔調，喊出嚟咁係啊，跟住因為我學校咧就又係啲個理念上好支持學生先啦，但係學生或者老師啦去做一啲突破自己嘅事，甚至我學校咧係一個咧。如果個學生有呢個興趣，有咁嘅才能，會為咗佢開一個咁樣嘅團隊嘅人嚟嘅，即係哇！支持到咁啊！我哋上年瘋狂到開咗個桌球學會啊，係啊，即係因為我哋有個學生咧喺出邊咧係學界連續2年冠軍，但係佢就好想喺學校發展呢樣嘢，即係我哋係總之有學生係願意，甚至咩我哋咩桌球學會啊、風帆學會啊，即係出去真係玩風帆啊、壁球啊，全部我而家噏得出幾樣都係咧，又係因為有學生有呢個興趣。本身又冇去發展呢個團隊，同佢揾資源啊、諗辦法啊，去發展呢樣嘢啊。咁你當中做咗好多嘢喎，因為你體育老師啊嘛，你推動，你就係要去建設呢啲嘢咯。係啊，盡量幫佢哋揾資源啦，或者係申請一啲政府嘅基金啊、分定啊，去支持佢哋。因為講真，每間學校即係我哋津校啫嘛，每間學校就個政府俾嘅錢一樣，係一樣嘅。係啊，咁我哋老師就其實我即係真係，如果將來你有人要入行做教書，要接手咧，除咗教書，即係教書一定係首要教得好啦。要幫學生揾啲資源，其實都係都係責任嚟㗎。係啊，如果唔係就即係學生可能唔夠資源去發展佢哋嘅經歷啊咁樣。係咪你有咁好嘅性格，所以你今次個 MV 先得到咁多嘅幫助咧？係啊，咁我又即係中意啲情緒價值嘅嘢啦，咁就諗啦。咁因為我個學生以前都係運動員嚟嘅，咁但係佢就亦都係好特別㗎。佢以前咧考文憑試咧係體育加視藝嘅。咁佢體育加視藝佢體育視藝都好好成績嘅，佢體育5星嘅，佢視藝都5星嘅。係咁咧，就而家就係但係佢終於喺大學咧就發展藝術啦。咁佢而家係一個導演，係一個佢自己嘅媒體都發展得好好啊，10萬 followers 佢。跟住我就問佢啦，阿 Sir 有呢件人生大事，咁咧我想揾你，雖然你唔係做開歌曲嘅 MV， 我想揾你幫我拍我人生第一個 MV。係啦，咁就要收費嘅，我覺得佢澄清嘅要收費嘅，係啦，要係真係一個即係一個生意去做，咁但係佢好有心，其實真係如果睇翻個即係個 package 內容，其實我成日覺得佢係要蝕錢嘅，因為係佢個理，佢即係同埋佢後生。你嘅 MV 係點樣嘅咧？係佢後生仔諗嘅嘢，我諗唔到嘅。佢咧就覺得隻歌有少少古代嘅味道，咁所以咧係一個由古裝啦，咁一個穿越去現代嘅故事嚟嘅，咁就大概講述男女主角因為戰爭就錯過咗彼此啦，咁就去到現代啦，就緣分令佢相遇翻啦，係啦，咁啊令佢哋可以把握到現代嘅機會可以喺翻嚟一齊啦。個女主角咪要成日企嗰啲箱咯？唔係因為唔係佢做，係啊，咁就我都有另外要求嘅，所以咧呢個難題咧，導演好犀利嘅，我就好中意好似一啲
即係而家時下嘅 MV 咁咧，我自己歌手就唔係全程入鏡嘅，係同埋你都講得好啱嘅，就唔想成日要準備個木箱啊，好難揾到女主角。咁就佢揾咗一對阿桃子同埋阿黃毅輝。係啦，咁我介紹翻佢哋係中年好聲音30強同60強嘅選手嚟嘅。咁咧佢哋就咁啱咧，佢哋好有緣啦，喺個比賽度識咗，準備結婚，啱過咗大禮㗎啦。佢哋都係情侶嚟嘅。係啦，咁就借住機會就叫佢哋嚟啦。個導演就話我阿 Sir 有咁嘅事，咁啊不如咩啦？我幫你哋用古裝拍影埋結婚相，你就幫阿 Sir。好 sweet 啊！應該幾係咁樣，咁樣咯，係啊，大家互惠互利。係啊，咁就變咗又搞到件事好有紀念性啊！係啦。佢哋係啊，好真實添啊！係啊，即係佢哋又真係對佢感情好好啦。咁本身你識唔識佢哋㗎？真係未必，但係嗰日拍攝嗰先第一次認識，但係而家一路 keep 住有聯絡，佢哋都話下次我話滑雪啊嘛，遲啲去廣州滑雪啊，又約佢哋啊咁樣咯。喂，咁我哋咧講呢度先 take 個 break， 轉頭翻嚟咧繼續有魏振權。咁頭先咧 Albert 啦，魏振權就講你學生裏面有啲即係做咗導演啦，10萬 follow 啦，其實即係勁嘅人豈止咁少咧，即係阿 Ian 都係你嘅學生嚟嘅喎嚇，今晚開 show 喎，今晚係啊，有咩同佢講？加油啊！你真係進步咗好多，我前日去咗睇佢演唱會，我都覺得好感動，因為我都不止一次去支持佢嘅演唱會嘅咁樣，咁我覺得佢尋晚前日啦去睇佢演唱會，我覺得佢個表現好多元化啦，同埋好有心，進步咗好多。係啊，佢打排球係點樣㗎？你哋教佢嘅係咩年代嘅？事緣呢，我就係佢中一班主任嚟嘅，咁係啦，咁啊見佢聰明啦，但係又少少反鬥啦，真係少少就唔曳嘅。跟住咧就話不如你試下跟我打波啦咁樣，因為我學校排球都幾好嘅咁樣，跟住就一路打到越嚟越好成績啦，跟住就咁我學界又攞冠軍啦，跟住之後就。佢係代表香港隊啦，咁樣咯，咁啊真係睇最大啊，睇最大咁樣咯。咁你培訓都係咪？你係咪好即係培訓得好多㗎？都學校練得多，所以我就係話其實基本上近乎每日放學，咁加埋我又代表香港隊教練啦。一係就要同校隊訓練3日以上啦，跟住一係就去代表隊訓練，咁佢仲要幾個身份添，係咪？係咁，所以其實真係日日見住咁滯，係啊，直至佢大個啦，阿 Sir 我入行啦，我唔打波啦，咁梗係祝福你啦，係啦，佢咁嘅興趣係啦。咁佢收呢隻歌點啊？你有親自遞呢一個嘅你嘅作品俾佢噶嘛？係好彩又係咁咧，我就冇通知佢嘅，咁係啲 fans 知道我喺度，因為係啦，咁就揾佢問佢。fans 已經認得你啦，即係成日捧場捧到啲 fans 都認得你啦。都佢啲 fans 真係好。你做咗吉祥物啊？係真係吉祥物。你睇高啊，左人睇高嘅，你唔單止高大啦，咁跟住你嘅樣亦都好易認。係咁啊，高大有少少唔好意思啊，佢有個一幕啊，全部高大唔好意思，全部起身咁啊，係你起身就左兩行啦。唔好意思，佢話佢哋啲好 fans 好好啊，真嘅 fans 好好話，阿 Sir 唔緊要，我哋 enjoy 啦，我哋睇你背脊啦，有骨嘅，有骨係咯，係啊，咁就啲 fans club 就知道我今日會去，咁就我都諗住就係自己係啦，自己睇完就支持咗咁樣嘅，咁跟住就聯絡翻佢。話你空間，即係你個後台，即係你現場後台空間夠唔夠多啊？即係如果嗰日唔係太多嘉賓嘅，要同你影相嘅，你想同阿 Sir 影張相啊？咁佢就即係就 OK 啊，因為咁就有空間去做呢件事。咁就叫啲 fans club 就俾咗條手帶我，咁我就帶咗我去後台，咁啊同佢傾下偈啦咁樣咯。又咁啱佢嗰日Ocean Night 佢嗰個主題，講起佢原來好怕游水啦，跟住就講起中一上 P 堂游水嘅故事啦，跟住個側邊啲 fans club 嗰啲就問：喂，佢係咪真係咁樣㗎？係咪真係閉氣游晒成個堂啊？我話短詞，我冇去代佢，我真係都講翻呢啲往事咁樣咯。咁就都好榮幸啦，可以排到即係俾個。即係我自己個禮物去影咗張相咁樣咯，係啦，咁樣係啦。咁其實喺呢一個嘅教學生涯裏面，咁你又見到啲學生哋有唔同嘅成就，一望翻轉頭，你自己又點樣睇嘅咧？首先我最近都我一路都就好認真思考呢個問題。首先我從來真心唔覺得個學生將來即係畢業之後有成就咧，要報恩嘅。真係只要佢哋即係同埋教書咧，係已經係一個生命影響生命好有意義嘅工作。係啊，教書真係好有意義。只要個學生將來入到社會，
繼續將呢個正能量同埋正嘅人生觀咧，貢獻俾翻社會。係啦，或者再將延續到下一代，已經係最好嘅結果。係呢個就都係我教書嘅人。你真係要一世都教書啊！係啊，你暑假出嚟唱歌啦。係啊，暑假聖誕呢啲嚟唱。學校嗰啲假期嘅要，因為佢實在太正面啦。你用你呢種思維去教學生，真係非常之好啊！好係啊，春風化雨啊，好老土啊咁樣講到。但係好好嘅，因為有陣時而家我就係有陣時聽到啲老師咧好大壓力啊，而家啲小朋友好難教啊，即係成日聽到呢啲噶嘛。咁但係咧，我覺得你真係咪你高大咧？你即係所以咧教學驚係啊，就算有壓力，佢都頂得順啊。都慣咗咯，習慣咗啦，都教咗廿幾年。高興認識你，多謝，我都高興認識大家。咁期待咧，阿魏振權有其他唔同嘅作品啦。咁啊呢個 moment 我哋即係之前 enjoy 咗錯過了沒下次，咁啊希望嚟緊可以再喺度見到你。好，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